而家咧就頒緊最佳攝影啊，咁啊最佳攝影咧就係之前咧其實幾位提名嘅都係冇贏過嘅，提名名單包括咗伯爵啦、El Conde 啦、花月殺手啦、大師級愛情啦、奧本海默啦，同埋可憐的東西。咁我之前咧就話咧其實最大機會咧，其實係花月殺手同埋奧本海默。咁啊，今年就冇女攝影指導爭獎啦。咁啊，奧本海默嘅攝影指導咧就係 Hoti Van Hotiman。咁佢機會就其實幾大，因為之前贏咗英國電影大獎啦、影評人之選噶啦。今次都係佢第二次提名嚟噶啦，上次就係鄧寇克大行動嘅。咁佢同阿Christopher Nolan 都合作無間啦。最後贏到嘅真係奧本海默啊！咁啊，其實咧奧本海默咧就贏咗最佳編劇、最佳剪接啦、最佳攝影啦，同埋最佳男配角，而家暫時贏緊3個獎嘅。咁而家準備就係頒呢個最佳短片啊！最佳短片咧，結果係由 The Wonderful Story of Henry Sugar 贏咗嘅，即係 Wes Anderson 佢嘅電影啊，即係有Benedict 做男主角嗰套，即係 Netflix 成日做嗰套啊。香港中文片名應該叫做《亨利休格的神奇故事》，咁就贏咗啊。咁不過咧就得獎者就冇上台領獎啦。咁而家就播緊呢個最佳電影原創歌曲嘅表演項目。如果一陣間播阿 Ken 嘅，我會話俾大家聽啊。今次未係啊。大會而家去廣告，我哋都休息一陣。
而家咧就做緊呢個最佳音效嘅頒獎啊！其實之前咧奧斯卡係分開咗兩個獎嘅，一個係最佳音響，另外一個咧就係最佳音效剪接。咁但係近年咧就將兩個獎咧合併翻啦，因為其實咧啲工序都幾重疊啊，亦都係幾容易即係混亂嗰兩個提名係邊啲人應該提名。咁所以而家都剩翻咗一個獎嘅就係最佳音效。咁今年嘅最佳音效嘅提名名單咧就包括咗AI 創世者啦 The Creator 啦，大師級愛情啦，職業特工隊死亡清算上集啦 Mission Impossible Death Reckoning Part 1啦，奧本海默啦，同埋特權樂園嘅。我之前咧就貼特權樂園嘅 Zone of Interest 嘅，因為佢係用音效去講佢嗰個故仔係非常之重要。因為佢其實係冇拍到佢身邊所謂嘅集中營入邊發生咩事，但係佢就要用音效去展現到嗰個諷刺嘛，即係喺嗰個集中營隔離生存嘅人點解可以係繼續咁樣生活落去？咁究竟會唔會係奧本海默贏第4個獎咧？今晚而家就睇緊提名名單啊，大會呢度。我又贏啦！特權樂園係贏咗最佳音效嘅，我之前都講咗奧本海默喺呢個獎係會輸㗎啦，因為特權樂園始終咧佢嗰個音效嗰個作用係非常之大，亦都係古仔嘅主角啊。其實佢係講緊一個特權階級點樣喺集中營隔離生活，嗰啲家人點樣可以當係日常冇事咁樣，然後咧成套戲咧就係透過音效咧去展現係嗰個喺集中營入邊嗰啲苦況啊，有尖叫聲、有槍聲啊、有燒嘢嘅聲啊，咁呢啲全部都係透過啲音效嘅去製作出嚟嘅，咁啊令到成個戲咧係充滿咗諷刺啦，亦都充滿咗層次嘅。咁今晚其實特權樂園就贏咗2個獎噶啦，包括咗最佳國際電影啦，同埋最佳音效嘅。而呢套戲咧，亦都有提名到最佳電影啊，喺今年嘅呢個奧斯卡。咁我哋睇下會唔會再贏多2個獎啦，即係佢仲有最佳導演同埋最佳電影係有提名嘅。冇錯啊！嚟今年咧，其實 A24 咧就有7項提名啦。咁啊，其實咧，特權樂園咧就負責咗其中5項嘅，而佢哋亦都已經贏咗2項噶啦。即係 A24 而家今屆就有2項得獎啦，已經。另外一套獲得提名嘅 A24 電影咧就係 The Past Life 啊，從前的我們。就提名最佳女主角同埋最佳電影嘅。sorry 冇最佳女主角，最佳電影，sorry。喂，到阿 Ken 啊，嗱 ，Ken 表演啦。佢首先就喺咧呢個台下邊咧，坐喺芭比後邊開始唱開始嘅。換咗成套粉紅色衫啊！
居然冇爆衫喎！俾大家睇下個碌啊！超癲，走落台喎！同埋 Emma Stone 一齊唱，仲拖住攝影師隻手，氣氛係好嘅，即係好難講，即係咪佢贏咧？即係我覺得今年應該Barbie 係可能咁多提名，最後只能夠贏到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啊！咁究竟會係邊首咧？會唔會係 Billie Eilish 定係 Ryan Gosling 嘅 I'm Ken 咧？I'm Just Ken 咧？咁究竟係邊首咧？嗱，啱啱咧其實就已經唱晒5首嘅提名歌曲㗎啦。咁啊，而家就又係去一去廣告嘅時間，我哋都休息一陣。我俾大家睇下佢成個表演啊嗱，佢先喺下邊台下咧開始唱起先嘅，Billie Eilish喺佢後邊笑到停唔到噶啦，跟住睇下 Margot Robbie 後邊啦喺度唱啦，然後上台啦，跟住係所有 Ken 真係都有一齊嚟噶，所有 Ken 啊喺戲入邊有份演出嘅都有份上台表演，其實係OK 嘅，開心嘅係咪啊？即係所以話點解可以咁，即係Barbie 其實點解可以喺美國可以紅到或者爆咗出嚟？其實係因為佢又帶到一個歡樂氣氛俾大家，
亦都有講到一啲意義，咁而且係大家都中意睇啊，係嘛？嗱，想知有乜獎已經頒咗咧？我嗰個 screen 嘅底嗰條巴咧就顯示緊咧係已經頒出咗嘅獎項噶啦。咁啊，或者我都再講一講俾大家聽啦。而家已經頒咗嘅咧，包括咗最佳男配角啦，最佳男配角就係奧本海默嘅 Robert Downey Jr. 啦。最佳女配角啦，滯留新嘅 Da'Vine Joy Randolph 啦。最佳原著劇本《墮下的對證》，最佳改編劇本《American Fiction》，最佳剪接奧本海默，最佳攝影奧本海默，最佳美術設計可憐的東西，最佳服裝設計可憐的東西，最佳化妝與髮型設計可憐的東西，最佳音效特權樂園，最佳視覺效果係啊，日本片啊，哥斯拉 -1 啊，最佳國際電影特權樂園，最佳動畫蒼鷺與少年啊，係啊宮崎駿嘅電影啊，最佳動畫短片 War is Over Inspired by the Music of John Evoca， 最佳短片亨利休格的神奇故事 The Wonderful Story of Henry Sugar， 最佳紀錄片係馬里烏波爾戰火20日 20 Days in Mariupol， 最佳紀錄短片係最後的樂器維修師 The Last Repair Shop。 暫時就頒到呢度，跟住就真係頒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啦，而家就頒呢個最佳原創電影歌曲。最佳原創電影歌曲，sorry 先頒咗最佳配樂先。最佳配樂咧有提名名單，包括 American Fiction 啦、奪寶奇兵命運輪盤啦、Indiana Jones and the Dial of Destiny 啦、花月殺手啦、Killers of the Flower Moon 啦、奧本海默、Oppenheimer 啦，同埋可憐的東西嘅Poor Things 嘅。最佳電影配樂啊 ，Original Score 應該係奧本海默啊！嗱，奧本海默咧已經贏緊5個獎啦。咁其實之前咧，奧本海默咧最佳電影配樂咧都係贏咗金球，贏咗電影英國電影大獎嗰陣，咁都係幾高呼聲嘅。其實配樂嘅呢位音樂家咧，咁其實佢之前都同Christopher Nolan 合作過第2次㗎啦，已經。
咁所以佢上台首先就多謝基斯洛法魯倫啦。咁多謝屋企人細個時候俾佢玩音樂啦。而家就正式頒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啦。最佳原創電影歌曲係 Billie Eilish 嘅 What Will I Make For 芭比嘅電影歌曲啊。咁其實今年咧，芭比咧就有兩首歌提名嘅。頭先就係 I'm Just Ken 啦，咁另外咧就係一開場嘅時候就已經做咗演出嘅 What Was I Make For。咁啊，結果咧就 Billie Eilish 去正式贏咗奧斯卡。呢次應該係。好似應該係佢第一次贏喎，上次007好似冇贏到。太激動啦！佢琴晚發惡夢。sorry， 上次2022年咧，No Time To Die 已經贏咗一次㗎啦，佢嘅最佳原創電影歌曲。今次係佢第二次攞奧斯卡。咁今晚芭比咧，即係芭比咧，應該都係最後一個獎，我相信亦都係唯一一個獎啊！因為其實佢今年嘅對手太強啦，我都覺得。跟住落嚟剩翻咧5個大獎啦，最佳男主角、最佳女主角、最佳電影同埋最佳導演啊，4個大獎未頒嘅應該。等我睇多次先啊。係啊，剩翻4個大獎未頒嘅啫，最佳電影啦、最佳導演啦、最佳男主角同埋最佳女主角嘅，其他全部都已經頒晒㗎啦。咁我頭先講我下邊條巴咧，其實就會顯示咗已經頒咗啲咩獎啦嘅得獎者啦。大會而家亦都係去緊廣告，嚟休息一陣。